Hello，又係 Jason 啊。今日咧食飯前錄翻一段啦，咁啱啱做完啲嘢，呢家去食飯。咁其實咧，大家開咧就可能會嚇親嘅。咁就尋日升得好好地，其實都唔係尋日噶啦，尋日中已經開始跌。咁點解今日跌得特別急呢？因為一個原因就係大家好擔心個息率問題。美國30年國債尋日拍完呢就唔掂，啲人就搞到去到5厘3啊，好似係5厘3幾、5厘4。咁所以大家就好驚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啦，不得不提防就係話，喂 Google 又話要發債，個個都發債，喂咁未來資金會唔會好短呢？冇晒呢？咁所以呢個市場就燉咗落嚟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呢，就暫時未係決定需唔需要清倉嘅啲，我覺得太過急啊。因為其實整體個經濟狀況呢，就唔係話好壞嘅。咁但係變相個市場就話，喂，啲利息會高喎，睇唔起長期喎。因為好多借貸嘅定價呢，其實係用長期債去定㗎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新問題出嚟啦。咁但係我哋可能要未來要適應一樣嘢呢，就係可能個長期債價，嗱你睇下短期債價冇乜喐嘅，但係咧大家可能要適應呢，長期債價呢係高，短期債價呢係冇咁高，即係叫咩啊？叫斜咗 stiffening 啊！咁你會睇到，如果睇啲鬼佬財經台啊 CNBC 咧就講呢樣嘢啦。咁佢 imply 落啲咩度呢？就係話呢，其實好多公司嘅借貸成本會因而上升。咁會有啲淘汰㗎，先升埋有啲公司會因此。咁但係呢，又要調翻轉嚟講，咁佢喺短線嚟講呢，其實好多公司呢，其實喺個經濟上都冇乜點差嘅。你留意下佢哋嘅生意都仲係好鬼勁嘅。咁我哋呢家呢，只可以揀一啲呢最有實力嘅公司。之前呢家你問我呢，我就未去到全防守啊，先升我最純進攻型嘅呢刻。咁但係大家要不得不提防就係如果個市突然間急劇轉差會係點啫？咁但係我哋其實有陣時你轉唔切噶嘛，唔歡全部賣 Q 晒換晒 Johnson 咩？咁唔會噶嘛。咁但係我哋要做嘅嘢呢，同埋就補得句，就算係個市暴跌嘅時候，你認為 Johnson 唔會跌，嗰啲都會跌成好多嘅。咁我哋之後會有另外一個部署講呢。其實呢家我哋捉緊向上啦，咁但係其實向上之前呢，我哋成日都話，喂，我哋食咗糊之後啲錢要做啲乜？咁有陣時我哋就係話，如果係炒得夠係貼市嘅，有陣時可能會可以想像去點樣捉向下跌啊。咁之後我哋會講嘅。咁但係呢刻嚟講呢，又未使咁驚，咁個市瞓完啫。即係你問我睇多幾日先，睇下個利息有冇改變，有冇成。咁當然啦，好驚嘅人咁梗係清啦。但係你問我，我又覺得唔係需要太驚住嘅呢刻，因為你日本又要掟啲債出嚟，所以你個短期內你都要需要消化。但係你要咁講，呢個地球要有足夠嘅深度去食咗呢個多出嚟嘅水分呢，其實唔多嘅，即係可以揀有呢個深度。因為其實大家成日都顧住炒股票啦，但係其實呢，你哋會發現咗一樣嘢，最大嘅儲水池其實喺債嗰度嘅。咁所以你問我，咁你啲錢可以拍邊着？到最後你咪又要拍翻落去。咁你而家但係調翻轉，你而家望落去嘅時候呢。未需要睇得太灰嘅原因係咩呢？就係你睇隻金都係跌嘅，因為金其實今次打仗呢，就發現咗呢個問題。喂，其實佢又未係一種真係好純種嘅防守貨幣喎。咁呢家就要講啦，喂，咁你個資產係用咩去釐定？咁所以你問我嘅話呢，其實暫時你短暫震撼完呢，佢其實都會回翻正常少少嘅水平嘅。咁而你仲有 growth 嘅公司，有現金流嘅公司，唔係靠借貸度日嘅公司，理論上呢就唔係咁受今次嘅影響嘅，因為例如好似Nvidia 嗰啲根本冇債咁，就啲債借嚟玩咁滯嘅，咁就另一個故仔啦。咁因為佢個現金流太強，佢揸嘅 cash 太多，佢係攞定未來需要用嘅錢嘅啫。咁嗰啲公司你咪唔使驚住咯。咁最值得驚嘅你邊啲公司呢？就係借貸度日嗰啲啦。即係例如間公司本身個負債已經好重，佢今次借唔到新債呢，隨時命都冇嗰啲呢。咁大家就真係一定要好小心啦。因為唔係驚呢一次一定出事，驚佢遲咗一次突然之間再 tighten 嘅時候就會出事。咁呢啲我哋就要好小心咯。咁所以例如我有一隻
有揸少少，成日都想啄下去嗰隻叫 TEM 咧，就係呢一種公司啦。因為佢會做收購，會做成，但係呢，佢其實係爭好多錢，佢負債好高嘅。咁呢啲利息嘅影響呢，就死硬噶啦。咁有啲咩公司會喺個波幅大之後會彈翻上嚟？就係嗰啲天生賺好多錢，但係佢個波幅好大，大家係借錢去買嗰啲公司，咁個息率，佢驚個息率突然間上升咧，心裏邊唔知聯儲局會唔會加㗎嘛，大佬，咁嗰啲都係會有影響嘅。咁嗰啲 high beta 股呢，咁其實好多間都會，你見到跌得好金就係呢個原因。但係你問我，佢本身如果係賺大錢嘅公司呢，我自己暫時都仲係有信心，我都仲未覺得係應該要做任何嘢嘅，咁就純粹坐喺度捱咗佢就得噶啦。因為暫時我哋仲未睇到大圍嘅因素有什麼大改變啊。咁當然啦，你日本仔嗰啲，佢會唔會加息，我哋都驚嘅。咁日本因為依家個問題尷尬係咩呢？日本加息拉翻定個匯率，咁佢唔掟咁多美國國債。咁理論上呢個債息落翻嚟咁係好事，但佢加息嘅時候又驚有拆倉潮，咁所以呢家嚟緊呢，大家都要小心。但係好消息就係呢，其實有好多人呢都轉咗去瑞郎嗰度做carry trade 嘅，咁所以其實呢，佢加息對個大影響係咪好大呢？咁我又唔覺佢會大到好似災難級別呢一刻。咁但係啦，你一唔覺意殺翻上去150咁就另一個故仔啊，因為呢160咁一夜殺上去殺上100個點啊，定1000個點喎，我唔識計好多1000個點，咁呢就調翻轉嚟講呢，就另外一個故事啦。咁但係嚟講，暫時短線都仲未睇到嘅，咁所以呢一刻為止呢，如果你揸啲安全嘅嘢，理論上唔需要驚嘅。咁如果你揸啲好高風險即係嗰啲債台高築嗰啲呢，咁大家就要被逼要睇定啲自己嘅倉，要望實自己嘅倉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今日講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好啦，拜拜。